大個富士啊，大佬！你以為想睇富士山有錢就得？呢間900幾山腳都睇唔到啊！呢間1200真係有 view， 呢間1900，sorry 有錢都訂唔到。好，今次我哋就決定換個方式，直接搬到富士山腳下，開門見山，再一路向南去伊豆半島吹海風。中唔中意 campervan 啊？晨早起身見富士，你匿喺架車度做咩啊？煮飯仔啊！いただきます。經過4萬嘅車中泊生活，你有冇期待有下排嘅？做咩你問呢個問題好似有啲心虛咁樣？你死高佬係唔適合瞓車仔嘅。我出唔到去廁所。究竟呢5日4夜我哋經歷咗啲乜嘢呢？睇到最後，同你分享最真實嘅露營車初體驗。Let's go！ 路呀，波！走嚟荒山野嶺做咩啊？搭車 campervan， 好，今日我哋坐 campervan。終於我有機會體驗 campervan。你哋好鬼死中意去嘅，你哋好鬼死憎去。呢個 campervan 呢係嘅公司有山卡拉好處，嚟到我哋租車嘅地方。工作人員為我哋講解露營車嘅功能。If you want to charge your phone, so we have the USB. OK， If you use the microwave, so you need to on this one. Okay. Also this one on to make a bed. So stove, gas, and also cup. Too much cold if you need heater. So if you want to change the color, you can touch the middle. Storage for the water. This one is the clean water, fresh water, and this one is for the dirty water. 呢架係中型嘅露營車，5日租金加保險，大概64千yen，即係馬幣1600左右。自己爽唔爽啊？要重新適應下。頭一次揸 camper，揸 van 仔啊！仔啲唔慣揸車。揸到機你就慣噶啦。我哋嘅 campervan 咧就冇浴室嘅，咁要沖涼點搞呢？嚟啊，而家就去搞。嚟沖涼啦！天然溫泉嚟沖涼啊！あと帰りアフター貴重物品嘅 locker。你擔咗咩返嚟啊？大巴式。哇！順便幫你攤下梳番先，你呢度坐下攤台。你沖涼爽唔爽啊？爽啊！太多嘢啦，高碳池，一個集骨池，一個桑拿房，出邊有2個有礦物質嘅池，3個大水缸，幾個糞池，仲有一個鹽桑拿嘛，我碌嚟咧好狂啊！啊，仲有個凍池，好多嘢搞啊！都係搞啊，每2個鐘都碌嘢，不太熱咗，我頂唔順咗翻嚟。呢趟 campervan 之旅其中一個重頭戲呢，就係富士五湖呢一帶啦。咁第一晚呢，就先嚟試下呢度最有名嘅在地美食 hot dog noodles。好多菜啊！都有笨堅嘅雲吞，哇！大雲吞薯仔，我喺 review 人叫佢落脂啊！有啲肉，呢個係豬肉嘅雲吞。有一個鹹鹹地嘅雲吞，睇上嚟好似核突多咁咯。呢一道雪當呢，就係日本好傳統嘅麵疙瘩湯。係個麵粉嚟嘅。聽講以前戰亂物資短缺嘅年代，好多人就係用麵粉整成麵團煮湯，充飢暖胃。咁個湯好唔好飲啊？ OK 啊，冇好特別啦，就一個鹹鹹地嘅湯。覺得係重點係蔬菜啊。睇到好豐富嘅蔬菜，又好似感覺幾唔錯。好似樣喎，呢個係羊啊！呢個鹹啲，呢個清啲。你睇，哇！呢個咧就係好多肥麵嗱，佢咧就將同樣麵粉整到一條條咧就叫好多。
搞到一粒咧就叫雲吞麵，一粒就叫雪墩，雪墩，話呢個好粗好肥。即係基本上好似意大利麵咁樣，睇你要咩款啊？你睇肥肥嗰個肥板麵啊，係超肥超厚嘅板麵，但係咬落去咧，佢唔會好厚嗰個麵粉味啊，有啲滑下㗎，係會食得你好飽。我覺得幾好食啊！你天氣凍嗰陣時候，你食呢煲嘢啊，你就會好爽咯。泵肩學到就係主要就係泵肩啦，甜甜地嘅泵肩，唔錯啊呢碗嘢。歡迎嚟到小人國屋企啊！你睇都算係 van 仔嘅 camper van，點知頭都頂唔直添。我得啊！你得啊，死矮仔啊！你死高佬係唔適合瞓車仔嘅。冚晒，除咗嗰隻窿冇得冚。係咯，讓我哋要用毛巾撳。鬼死咁多燈啊！我都唔知做乜。哦，有唔同嘅顏色嘅燈啊！哦，你一 touch 佢就變色。好得人驚啊！終於食嘅樣嘢。呢度冇台喎，你食嘢淨係呢度有台啫。呢個就係你嘅台。哦，仲有一個裝衫嘅，喺櫃輪唔晒入邊。佢仲有一個細細隻嘅，放鞋啊！唔係啊，呢個都唔係 storage 嘅。個鞋仲搞笑，你鞋架喺呢度，你入咗鞋啊，唔使攞出嚟啊，開門要攞得出嚟啊。裝兩個 bag 已經冇乜位啦，如果你兩個 bag 仲大嘅話，就唔使喐動啦。你唔好帶行李篋嚟啊，行李篋冇開唔到噶啦。有啲雜不冷湯去煮嘢嗰啲，我有機會用到先講啦。今日有咩節目呢？啤酒一罐，薯片2包。仲有呢個車都幾保暖啊！我諗出邊好凍啊，19度咩？我諗住要開暖氣嘅，一入咗嚟之後，唔使開暖氣，半夜可能會啊。係時候歡樂時光，瞓覺，聽朝6點，趁未有人嚟5湖4海嘅時候，我哋就攻咗一個最出名嘅景點先。幾唔錯噶，幾溫暖嘅小屋仔啊！呢個屋咧就係我哋金堂應該最細嘅屋誒，磨包 house。我覺得起下張台咁咪好好多咯啲。你冇錢啫，去租大家啲 extend 上去又得 ，extend 出去又得。我都起一格 premium 嘅，我冇錢。你唔好嫌棄人哋啊，一分錢一分貨。cheap 嘅都可以做台嘅 ，OK。停車度開餐爽唔爽啊？喺停車場爭啲啦。天日有 camping 席。其實佢嘅 design 都幾靚，俾你感覺好 warm 咁樣。你枕頭。160嘅，仲可以伸直隻腳。Campervan 係咪攞嚟辛苦？又要舒服，又要去喐，又要夠大，又要去細嚟攝車位。你想點？搵叮當嚟啊，幫你自動縮大縮細啊，最好有人自動駕駛咁樣啦。舒服啊！呢個枕頭都 OK。呢個就係我哋堂車同泊咗成晚嘅停車場。朝早6點幾嚟到呢度就見到成班攝影師啊，究竟喺度影緊啲咩呢？就係呢個景啊！哇，有櫻花，又有鏡池，哎呀，又有靚仔。我哋晨早起身就嚟到呢一個富士山下嘅世外桃源隱野八海，而且仲係入場免費㗎，實在太開心啦！不過你唔好俾個名呃咗，隱野八海絕對唔係海。八海指嘅係8個由富士山融雪形成嘅湧泉池，亦即係頂級嘅天然濾水廠啊！呢度每滴水都係經過熔岩過濾咗80年先湧出嚟㗎，純淨得不得了啊！所以為咗保存水質，千祈唔好投幣啊！不過你睇好多人都係好唔聽話，當佢係許願池啊！我哋嚟到呢度冇諗到竟然仲有櫻花。
櫻花、富士山，再加上百年湧泉，呢個畫面真係靚得有啲唔真實啊！仲有好戲在後頭，飄緊雪啊，睇唔睇到啊？哇，好靚啊！你睇有富士有櫻花，有我哋有煙吹住。櫻花拉尾嘅團雲呢，其實係富士山嚟噶。個團雲幫富城笠咗頂帽，好似棉花。櫻花飄晒落水啦，呢條變咗櫻花河。哇，飄緊雪啦！又行喺櫻花路上啦。富士山暫時休息，睇下櫻花先。快睇條村幾靚！春天嚟實在太勁。係咯，天氣好嗰陣時啊，哇！真係我哋今日好彩遇到好天氣啊！威山得一日好天氣啫。係咯，快睇仲滿櫻花啊！有人嚟影婚紗相後面。你諗住我會餵你食嘢啊？富士山下夜餐啊，你幾舒服啊呢度。今日嘅風景係最絕咗啊！個天氣、個櫻花、個富士山，哇，全部都很給力啊！其實我哋而家咧係喺個茅廁出邊嘅，但係呢個茅廁實在太靚，出邊嘅景啊！白往快，我哋4點半起身啊，有人愛醒啊！邊個啊？仲碌到6點戰出，以後冇啊！估唔到嚟咗5湖咧，仲多啊！而家人唔係好多，好靚。 8點之前嚟，嗰陣冇人啊，大班未嚟，鋪頭都未開。嗰陣自己買嘢嚟食，揾個靚位野餐。下一站我哋去 postcard 等級嘅富士山景點，沿路咁個富士山就一路跟住我哋陪伴左右。呢個唔係景點，只係景點嘅停車場啊！跟住落嚟，真係有啲唔敢相信自己對眼啊！大個富士啊！大隻佬，大富士喺我哋後邊，一手掌握。喂！哇，稱到咗富士擊！富士擊！哇！呢個景幾絕啊！又有紅花。做咩嗰個人嚟呢度都影到嗰個塔同富士山，冇人影櫻花同富士山。Everything just feels so good and right. Oh, the open road and the mountain view. Living out this camper van dream with you. Observation deck 個隊好長，諗住佢哋企喺度影相，原來係個隊嚟嘅。你睇，老天爺驚我哋排隊悶，仲表演咗一場浪漫嘅富士山前櫻吹雪啊！大
家排緊隊都好忙，一直影。而到咗觀景台呢，就淨係可以匆匆咁喺限定時間打卡收工。排長龍就係為咗呢一個經典畫面。影完展望台嘅大景，我哋嚟返個街景版富士山。跟住落嚟就要入住今晚嘅豪華住宿啦。人哋就訂酒店山景房，我哋就搶間房直接搬到富士山前。到咗我哋嘅 campsite，揾到個靚位，開門見山，再開餐。叮下叮熱佢。哇，好似好豐富咁喎，後邊仲有好豐富嘅富士啊！我咖喱嚇，いただきます。食壽司食餅多，呢個今日就係我哋嘅富士山下午餐，啤酒壽司餅多 box，而家仲有個 B 下午茶。甜品。翻呢度嘅風真係唔係講笑，係咯。真係好大風啊！幾好食下喎呢個魚。即係有時壽司食午餐就最啱噶啦，凍咗都唔緊要，吹風都唔緊越凍越好。要。好彩呢度咧，仲有個 microwave 俾你叮一叮熱啲嘢。真係幾靚下咯，靚到啲爽死荷蘭豆咯！book 咗呢度真係冇揀錯，仲係今日日子靚，天氣好。如果唔係咧，你見唔到呢個景咧，就好傷心。你就好傷心啊！你俾咗咁多錢嚟，跳兩個圈啦！有冇個人同我一齊跳咩？冇。 Oh, this sun's Mount Fuji view. Nothing in the world feels as true. This quiet campsite, you and me, 咁牛嘅。 is all the heaven I 中唔 will 中意 ever camperman 啊？ need. Rest stop 就陰公啲啊 campsite 啊，果然正啲嘅， ，camp 真係正啲咯仲。有個豪華景嘅 campsite。但係你要享受 camp 低，你就冇時間去睇景咯。呢個咪景咯，最靚嘅景擺喺我哋面前，你睇，就望住呢個景咯，望住呢個景嚟食嘢，喺度爽下，有得俾你沖涼、廁所。睇下今晚好唔好瞓呢度？今日梗係仲凍啊！我哋熄開電燈咗，唔使尋晚嗰度凍。呢個 campsite 堪稱係露營愛好者聖地，除咗有大浴場、乾淨嘅廁所、絕美風景嘅餐廳，天氣好嗰陣仲可以睇到逆富士啊！有各款嘅自動販賣機。仲可以買柴火。下午茶時間，沖完個涼係咪好舒服啊？而家飲下午茶咯。campsite 舒服過北京 lot 好多嘢。 Of course，呢度要俾錢㗎。俾錢仲要 book 咧，北京 lot 唔使 book 喎，你去到揸到邊就可以住到邊。但係 campsite 你要 plan 好喎，而且你 book 得太多 campsite 咧，你就會想享受個 campsite，咁你就唔會冇時間去睇景噶啦。個車喺 campsite 就好啲啦，喺北京 lot 咧就要收埋埋，咁啊淨係喺入邊度。加上如果你將啲 bag 全部搬晒前邊啊，咁啊幾寬敞。似唔似富士山啊？哇！除咗去紅色，應該都好似。仲有今日嘅天氣一流啦，富士山淨係呢個一陣啫，全日放晴，就冇怕怕丑丑啊，間中戴下帽仔啫。呢個 camp 真係值唔值得你啊？值得。 4000yen係咪覺得實在太平啦？如果咧係冇呢個山咧，咁就唔值，就爭啲咗。
晚餐時間啊，開始出架餐啊！有個煲、紙杯、鑊鏟、電碟。佢仲有個砧板冇刀㗎。冇油啊，冇得煎蛋。你匿喺個車度做咩啊？煮飯仔啊！煮飯仔啊！今日咩餸啊？好餸啊！今日有蟹柳，有茄後嘅烏冬麵啊！加蛋啊！犀利冇加蛋啊！哇！勁！煮飯仔好唔好玩啊？好靚烏冬麵啊！呢餐正唔正啊？有得食熱辣辣嘅嘢。呢度其實咧，佢嘅 canteen 都好多嘢買啊。佢哋有好多隻嗰個 vending machine 賣不同嘅嘢。不過咧，我哋匿響車入邊咧，就冇得對住富士食啊，就冇好似人哋咁樣搞 BBQ。仲係可以洗下手，完美的一天。大家早晨，晨早起身見富士，估唔到今朝仲有富士喎，諗住今日富士收檔啦添。幾俾面啊吓？清唔清啊？出面你睇。咩？我叫我做咁多嘢啊？你頭先去廁所冇睇富士啊？我頭先啱起身啊，急尿到死啊！我得閒睇富士啊，我又睄一睄佢啦，我快快去廁所咗啦，我忍咗好耐啊，知唔知啊？咩事啊？重咁知？嘅 Ben 啊，呢樣嘢唔好咧，就係喺尋晚我瞓呢度，嗰個大肥仔瞓呢度，呢塊床板就冚住呢度，個門口就響呢度，個鞋又響個床板下邊。你同我講拎開一塊板去擔鞋，或者紮住，我出唔到去廁所。開門啦，跨過我開門，然後喺個窿仔度攞個鞋出去唔得啦？即係你去廁所嘅意志唔夠強啊！好凍。收台啦，拜拜。有咩想咗？晨早起身嘅富士山，原來富士晨早起身啊，冇雪頂嘅。應該有蒙啲啫。開餐啦！呢個麵好似幾大兜下。一啲手拉麵，富士俾你睇到飽飽。我哋仲認識咗幾個新朋友仔，係露營達人啊！嚟參觀下佢哋間屋啊！大丈夫？大丈夫。人大好き。ゆるキャン知ってる？コンプリート。哇，すごいね！哇，竟然你呢度揾到 Ulu Camp 嘅，富士山入れてゆるキャン撮る？哇！假富士啤，富士加富士。哇！我哋咁啱都有睇過呢一套 anime，所以對呢啲角色一啲都唔陌生啊！ Complete set 佢哋有好多架撐噶， Snoopy 公子食。你睇佢仲有好多啲靚靚燈，佢間屋幾靚。呢個係成個 glamping 啊 ，design 咗跟住刻上去。新朋友仔喺呢個時候呢，喺度搭建緊新風格嘅 camp，我哋就先去試下呢一度餐廳嘅嘢食，再翻去睇成品。而家大熱天時冰一冰氣真係爽。跟住呢個鐵邊啊！定啊！呢個景咁大個落地玻璃窗。咪咯，佢哋呢度就興啊，有景咧就會成日睇緊啦，嚟俾你睇景嘅，咁樣平日特登。啲餐廳嘢會好貴，幾好食。100yen一個 set，fish wasabi burger，有薯仔 coffee，加埋coffee 1200，按coffee700。 ice cream 400。食飽飽之後，翻到營地見到好多示範單位啊！歡迎嚟到寒舍，韓舍有咩？幾大間下嘅你睇，我掂唔到頂添，有大廳，睡房喺呢度，廚房喺度 ，complete。天窗啊！幾時愛睇星星你又開？去第二間寒舍，間寒舍咧就一個大廳，睡房分開嘅，雙人房嚟嘅呢個。哇！呢個應該超過雙人房啦。歡迎光臨，隨便抽啦。一房一廳，廳加廚房，啱尾有個後門都係走出去。哦，
唔使有個肥仔卡住嗰個入口嗰處，等人出唔到去樹樹。30% off。或者你買 camper van 咧，入邊46千啫嘛，2餐豪華餐就食鬼咗啦。買啊，Go 買！買住嚟，買住嚟。喺富士山下發誓咗喎，點算？下次嚟先算啦。而家等我哋嚟睇下新朋友仔啱啱裝修好嘅豪華住宿。家就係夜晚去起火，你就喺度鋸扒，唔係啊，BBQ嚟啦，屠龍刀煮晚餐嘅架餐。佢呢個燈咧，你夜晚開咧就呢個好靚。你全部自己 design，你中意呢個 team 咧，頭先公主 team 咧，自己整出嚟可以接到咁靚喎，我入邊放燈喎。你快走快走！哇！呢個 set up。今日我哋識到新朋友仔 ，new friends， 怎麼得知？那就期待。 Very very nice design。本当から最高。 Two designer， super nice。哇！有佢嘅車。最後將垃圾分類抌咗去，我哋就出發去下一站啦。頭先路邊都好多人停喺度睇故事嘅。係啊。有咩名堂啊？呢個景點1000yen公仔嘅拍攝地，隔離個山仔啊！呢啲就隔離兩座山啦。但係依個富士倒影咧，條湖咁大，個風咁大，真係會有富士倒影嘅。會有嘅，不過要冇風、好天氣，再加少少運氣。當個廁所有靚景嘅時候，你睇，呢個係廁所嚟嘅，佢放埋呢個鏡俾你睇到出邊嘅富士山，真正嘅鏡就喺度啦。就係呢塊鏡啊，喺入邊睇出嚟，就睇到個富士山。原來呢度好熱鬧噶喎，有花賣，有嘢食。哇！呢個係呢個場地嘅限定扣肥，扣費。扣唔扣啊？哎呀，我唔可以扣費啊！中唔中我新嘅花田啊？你花田仲有富士撐腰啊！花海富士景，1000 yen 入場，500蚊泊車。進入繪本的世界。路一筆。哇！呢個 Torii Gate， 富士山 Torii Gate， 跟住上橋。佢係咪整到佢好可愛咁樣嚟叫人影啊？叫人咩？叫人影。哎呀，真係快啊！真係笨喺做生意啊！雙城個個人啦，好好地享受呢個風景。有好多見到你喺邊位？中唔中意花海湖啊？富士山喺你後邊， 2個禮拜之後已經開滿花咧，去就唔使富士山。佢就好靚咗。
有個大花心啊！陰子瀑布，我多咩羅特基，哇！有富士，富士山同德基山。呢個係彩虹瀑布，附近仲有另一個瀑布，呢個呢就可以比較近距離咁感受瀑布啊！記得要上去展望台，加埋富士山俾你。間瀑布，間瀑布。喺富士五湖一帶睇咗幾日嘅富士山，係時候換下口味，去睇海啦。嚟到伊豆東岸嘅伊東市，已經係傍晚時分啦。先浸個美人浴，再去揾嘢食。呢度要做咩話？入牛煙。邊個同你講㗎？佢哋話一中意熱水涼就要入牛煙㗎。即係油煙公司同你講㗎。我哋一直以嚟嘅人生都係不停咁樣俾廣告商屈㗎。廣告商幾時揾我哋幫手昆人咁啊？雪印牛煙。係咪好似果汁咁樣咧？我哋飲開啲士多啤梨牛煙咁嘅味啊！沖完涼爽唔爽咧？精神爽而家沖完涼。咁呢個浴場滿唔滿足啊 OK 啦，不過乜嘢仲有冇景睇？如果有個海景嘅，咁我走到係歐多嗰隻百分之黑蒙蒙冇景，就翻去。有桑拿啦，有個羅媽巴，有冇去沖凍水涼啊？你要去浸咗嗰個桑拿之後出嚟咗之後咧，去浸嗰個凍水涼，開晒啲毛孔，然後即刻收縮，就年輕10日㗎啦。10日之後再翻冰啊！係啊，每日沖咧就可以回春啦。好犀利啊！你中唔中意壽司火車啊？唱歌俾你聽，跟住送俾你嘅。佢上面有加咗呢個像調味啊，佢半熟咁樣嘅，呢個都唔錯嚇。有啲肥又啱唔啱，但味道啊都唔錯。名正言順接壽司，每碟100yen啫。食你爽爽咯，拉麵都有啊。係咯400幾yen。3嚿叉燒，一堆麵，一粒蛋，重口味，豬骨湯，但係400幾yen嘅嘢，食得入口嗰度。不過麵都唔錯，湯有少少重口味得滯啊！我覺得。對開露營車嘅人嚟講，呢一個伊東 Marine Town 根本就係海邊嘅大型休息補給站啊！停車方便，旁邊就係太平洋，夜晚仲可以聽到海浪聲。朝早起身吹下海風，睇下遊船，幾舒服㗎！呢個 Marine Town 咧，9點鐘開門，其實入邊咧都有幾多嘢嘅。呢個1樓咧就好多啲賣產品啦，啲小食啦。樓上2樓咧就係食嘢，仲有個溫泉。我哋就決定將早餐交俾呢一間在地小店，試下真正屬於伊東嘅味道。pizza 嚟咗啦！你中唔中意呢個細細地嘅 pizza？ 幾可愛！先嚟試下呢度嘅主角炭烤青魚。伊東道地嘅煮法呢，就係將條魚曬乾，再炭火燃烤。熱辣辣，有鹹鹹地嘅麼？醃咗個燒魚，真係好送飯啊！呢種。Brim
咁蒙。呢個冇咁鹹，睇佢樣都 juicy 啲，所以個貴啲。俾住試下少少鹹。呢個肉因為醃過咧，紮實啲。講到尾，其實就係一條鹹魚，不過係比較清爽温柔嘅文青版鹹魚。Post macaroni 就係有魚味，脆非常，個非常嚇，雖然細細地，夠脆，脆魚非常。加咗又唔同味啦。出發去睇海啦！展望台展望咩啊？海景，有船仔，有島仔，依東大海。跟住落嚟，我哋就嚟到天涯海角 Jogosaki 海岸。攞咗個咩出嚟啊？中唔中意睇海野餐啊？冇太陽，自己娛樂自己啊！望海食橙。呢一成片海岸線係黑色火山岩，經過幾千年堆疊出嘅懸崖。穿過呢個叢林，眼前竟然出現一個炮台啊！遺跡嚟嘅，遺跡。遺跡。呢個森林幾靚下喎。冇到點嘅黑船防備炮台跡。呢一座就係喺度有名嘅吊橋，橫跨懸崖。成功到達 Katowaki Cape Suspension Bridge。你係咪到咗世界的盡頭啊？呢個世界係圓嘅，點會有盡頭啊？只有翻轉頭。我不走回頭路。吊橋旁邊仲有個燈塔觀景台。360度氣柱標，大島見唔到隻島喎。天氣好嘅時候就可以睇到伊豆七島啦。而家呢，就睇呢個鱷魚山崖。好唔好玩啊？呢個温泉呢個又平又正咯。係啦，哇，好多嘢玩啊！佢有高碳酸啦，有一個惡渣嘅佢生日係啊，可能 everyday 唔同嘅。今次唔係紅色喎，你嘅咩色㗎？惡渣啦，紅茶啦。個車唔係 green tea 咩？哦，紅茶。有桑拿啦，有鮮巴啦，鹽漬啦，噏多樣幾食啦，有熱有凍有乾啦。今次有啲就浸喺個乾，今次我都有淋兩殼凍水咯。有幾個瞓覺池啊，有啲係高水啲俾你瞓覺，一個咧就係淺淺灘俾你瞓嘅。一個鐘頭玩唔晒啊！係咯，每樣嘢我都玩咗一輪啫。跟住呢度咧，佢嘅餐廳都好多嘢食，佢仲係開到好夜。佢嘅 bar 咧到12點。佢嘅餐廳到11點啊，所以你喺度夜夜都喺度沖涼啊，嚟食嘢，嚟睇漫畫就好多漫畫你睇啊！所以幾多人呢個家庭式朋友全部一齊嘅。唔知今日禮拜啊，定依間特別多人，真係好多人。
不過多人嘅咧，佢個 bar 都 OK 嘅，都唔會太實啲人，平靚正。就忍唔住中意咧係嗌咯，索巴。一個之前唔中意食索巴嘅人，金堂啊！係啊，啲人老咗係咁噶啦，乜索巴係老人食嘅咩？就好似啲黑咖啡咁咯，老人家飲嘅，而家都飲黑咖啡咯。索巴係老人家食嘅咩？係啊，老人家一定中意嘅。對啦，佢面貨得佢啊，不是最好的，但是 acceptable。tempura都唔錯嚇。好，蝦新鮮，tempura炸得脆。豬肉乾啊！個豬肉幾好食，幾爽口。Coffee jelly，苦苦嘅 jelly，跟住龜苓膏好味樣嘅。係咯，幾似龜苓膏嘅口感嘅咩？苦苦嘅 jelly，甜甜地嘅雪糕，甜甜地嘅 cream，仲有啲 nuts，幾得意下咯。冇諗到佢係個苦嘅啫，通常係甜㗎嘛。不過唔錯，我中意苦啡。睇下想點上咧？唔得嘅日本咖啡，我覺得幾好飲下。你其實冇乜飲到呢啲咖啡啊，淨係飲嗰啲罐裝嗰啲。你飲翻呢個啊，你又覺得好爽。呢個latte咧係冇係花，多奶，好多奶，睇得奶味少飲咖啡。係 AB 熟，幾香濃啊！係唔係接湯嚟嘅？好飲啊，其實好有 AB 味嘅。你嘅暗粒都好似好靚，幾嫩滑，輕，唔會太鹹，煎到啱啱好，講起都好食，細條有啲。真正嘅 highlight 係嗰件 toast 啊！脆，脆得嚟又鬆又香 ，good。呢個色好正。明顯有日本特色嘅 pancake，入口即溶，仲入邊仲係濕濕腍腍咁咯，都係一個幾特別嘅 pancake。今日嘅行程呢，就係返去還車啦，最後一段海岸線，順路再去食一間海景人氣餐廳。咖喱跟住 fries， 一個好爽嘅秘熱薯條，唔錯，幾食上到，好有口感。你望住呢個天氣食係幾爽噶。覺得自己嘅溫暖好幸福，冇企喺出邊係咪？冇想跳海。熟食啊，熱啲啊！大嚿肉 spare rib 1100嘅，好似幾抵啊1600好似。肥肥地、鬆鬆地、油油地，同埋有啲鹹鹹地幾正嘅調味。試下，冇咁多肉係好食啲，香啊，係咪？脆啲、硬身啲，呢個 juicy 啲、多肉啲。Mix seafood 咖喱，呢間係咖喱店嚟啦。呢個有少少似嗰個日式嘅印度風咖喱，因為香味用得多啲，辣多少就係印度風，唔係日本風咖喱。呢個係 seafood mix，有啲索當，有啲蝦。我覺得主要呢兜嘢其實都係享受氣嘅咖喱飯。至於咩配料，我覺得一啲都唔重要。錯大份嘅熱騰騰咖喱麵。幾個鐘頭後，我哋又返到呢一個熟悉嘅地方還車啦。經過4晚嘅車中泊生活，有咩第一感想啊？意思即係話，你有冇期待有下一批嘅車中泊？做咩你問呢個問題好似有啲心虛咁樣？因為我嘅係有少少車中泊冇我想象中嘅浪漫，然後我俾車中泊嘅殘酷嘅現實咁咯。
又影響咗多少？你身為司機應該會感受多啲。自己有冇瞌眼瞓啊？其實我覺得揸車都係一部分啫，呢個車大少少，揸車麻煩少少。個最大問題就係住喺車中泊嘅嘢，你冇感覺到都好舒服。Camper van 係咪攞嚟辛苦？有時係好爽啊！いただきます。campsite 啊，果然正啲嘅。campsite 正啲咯。仲有個豪華景嘅 campsite。係有時你會覺得，尤其是好凍或者落水，你就會覺得自己好慘，或者喺停車場，你又覺得自己好慘。你會感覺有啲風塵僕僕咁樣咯，要周圍揾地方去落腳，跟住揾唔到地方落腳嗰陣時咧，就會覺得比較辛苦啲。雖然都會揾到啦，咁日本呢個地方咧，基本上你都揾到嘅。咁同埋我哋都係爭啲揾唔到，個位窄啲啦，所以其實瞓到咧都有少少頭痛。除非你攞個好大架，啲大架嗰啲又揸車又麻煩，泊車又麻煩。嗰隻係另外一個 challenge， 嗰隻又住得舒服啲，不過咧就 on the way 就一路會好麻煩。咁你 of course 住 hotel 咧係舒服啲嘅，執嘢拎嘢容易啲。呢幾日我哋都有3日啊，我哋3日沖溫泉酒店啊，合到溫泉bath啦，跟住一日係喺嗰個 campsite 嗰度。日本有啲咁嘅 facility 咯，其實佢，但係感覺就係有一種你去人哋屋企沖涼嗰種感覺咯。咁呢一層就絕對唔使擔心，日本嘅廁所出名超級乾淨，而且周圍都有，仲免費添。除咗一啲突發事件，我出唔到去廁所，基本上係冇乜問題嘅。你好就好在你可以周圍走，你唔使 book hotel 咯。去到一個地方，你可以喺嗰度住下。咁 campsite 咧就最爽，但係就會死凍，好凍，瞓得唔係幾好，因為又唔可以開 heater，雖然係有 heater，但係會嘈親人得。講到呢度，大家係咪覺得我哋好唔中意 van life 呢？其實喺剪呢條片嘅呢一刻，我哋幾乎已經忘記咗當時嗰啲覺得麻煩、覺得辛苦嘅時刻，記得嘅都係一啲開心、自由嘅片段，仲喺度諗緊下次要去邊度再玩 van life 呢？原來 van life 同爬山真係有啲似嘅，爬到一半嗰陣時會懷疑人生，心入邊諗點解我要嚟呢？但係一返到屋企就身痕啦，諗緊下一趟係幾時呢？最後送上我哋路上爭啲甩唔到身嘅艷遇。你真係好耐冇人去玩啊！我哋又有條街成日都有人嚟租車㗎。拜啦，拜啦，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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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哎呀，點樣拜拜咧？你睇你睇，咪得呢？咪得呢？哦，你睇，出嚟啊，出嚟啊！缺氧啊！缺氧啊！好啦，夠啦，收工啦。好感動啊！原來啊，佢黐得好實啊！算數啦嚇，講啦，你屙尿啦。救我！我肥貓貓，你肥貓貓貓肥。你有人按摩佢就唔會走噶啦。掃到人哋喵咗啊！你爽啲啊，佢爽啲啊！ Cruising round Fuji's lakes, what a sight! In our snow monsters shining bright. The mountain watches over every mile, makes you wanna stop and stay a while. Got that freedom in our hearts tonight. Everything just feels so good and right.
Oh, the open road and the mountain view, living out this camper van dream with you.